我一頂帽，我都係你都係好想睇啊！好想見嘅。好，跟住之後呢啲色嘅，哇！即係好覺得繼續挑戰嘅，我覺得係啦，冇錯啊，有 Crystal 啦，有我嘅 Kenneth 啦，同埋 Charlie，同埋阿 Tina，好多參者啊！我諗我上有一次去一個 theme park，我就扮咗一隻，我都唔知認唔到叫係咩，總之一個白色嘅圖啦，跟住又有啲血喺身度啦，即係一件發財啲 friend， 係啊，一件發財嗰啲 friend， 一件發財，係啊，知唔知發財？唉，死啦！暴露咗年齡添，係我見到有啲哥哥姐姐試過好似一個巫師咁樣。巫師，咁還認得嘅咧，其實當時都有嘅，好似，但係我覺得佢都發咗啲血嘅。好 ，Ash 最難忘嘅晚聖節有扮過啲乜嘢咧？馬來西亞會唔會得人扮嘅咁樣？係咯，多唔多人？越嚟越多人㗎。其實之前就頭先先傾開呢樣嘢嘅問題，因為馬來西亞咁熱，所以我哋就冇呢個文化咧，會 dress up 跟住出去多埋多咁樣去敲門咁樣呢啲嘢就冇做啦。但係我哋通常係編排，可能有一個特別嘅可能主題係啦，咁大家咧都會可能去睇啲鬼屋啊。我哋上年咧，我哋三個就第一次去鬼屋啦。咁本身咧，我同 Charlie 已經好驚，但係咧 Peter 咧大聲到佢尖叫到我哋都驚埋，跟住啲鬼都驚翻轉頭啊！因為佢嗌得勁大聲 scream 到係最驚係鬼，見到佢。Peter 嘅 best 啊，我嘅 best 咧，其實唔係我係全部開個人啦，即係我係咁捉住一條一條佢，我好驚好驚，之後最後我見聽到佢兩個喺度笑咗，所以我玩咗關之後我就放咗。即係你驚鬼屋嘅，你兩個一齊唔驚係咯 ，Charlie 咧，因為見到 Kevin 好驚，所以我就冇咁驚，我哋都試咗，跟住到最尾就幫我嚇翻啲鬼轉。哇！OK，其實我最記得嘅 Halloween 就我細個去咗嗰啲樂園玩啦，跟住就俾啲鬼嚇到，然後都冇再玩 Halloween。有童年陰影嘅原來。即係細個咧，因為我細個都唔知 Halloween 係咩啦，咁跟住就俾嗰啲鬼嚇完之後咧，啲鬼喺收，但係都好驚 Halloween 嘅。但係最近呢幾年咧，就同啲 friend 可能玩 dress up 啊，買啲衫咁樣玩下都幾開心，特別翻學一齊，可能 dance 個主題一齊翻學就好好玩嘅。